我係要等我條腰好翻再同你對過咯。守你二段咯。係嘛？唔係，其實我練波咧，我練埋大腿嘅。但係就係上次打完個50網之後，條腰開始痛咯。我係打完個50網之後，條腰開始痛啦。咦？我歪啲個波咧？我要幫嗰個幫歪啲嗰個。你行未？咁佢就翻去嚟，佢就翻去嚟。會台灣嘅。